Jesus fucking Christ！英國呢啲 heat wave 真係避得就避，又好彩俾我哋避到。熱浪就避到啫，有啲嘢就冇得避嘅。呢條片應該係我開台以嚟最唔想剪嘅條片，但係醜婦終須要見家用。好啦，我哋出發歐聯打大佬。我哋就唔係直飛去 Budapest 嘅，我哋係去維也納先。因為我本身 plan 咗兩個城市咁樣玩，再加埋睇波，應該係會幾浪漫嘅。咁但係到頭嚟呢啲計劃全部都係嘥鳩氣，你哋繼續睇就得㗎啦。落機之後，我哋有一日喺 Vienna 嘅，咁我哋都係簡單做個 city walk 啫，行下 St. Stephen's Cathedral、St. Charles Church， 去下啲公園，睇下呢班僆仔點樣自殘。夜晚我哋就去咗呢間 Esterházy Keller 餐廳，細間喺地牢，好似酒窖咁樣嘅。咁呢度就係寫啲正宗嘅奧地利餐啦，好似腸啊同埋一啲 schnitzel。呢間嘢好奇怪 ，Google 係 4.0， 但係 it's not that low。第二日我哋就租車出發去匈牙利。今次我就租咗呢架開公車啊，呢啲 caddy 仔。對於呢個寄生蟲系列就非常之貼切啦，因為我每次同老婆去睇波呢，有40%嘅時間都係開緊工嘅。今次嚟 Budapest 我就租咗呢一啲 service apartment 啦，呢間叫做 Vagabond， 最緊要就係近球場，內籠都新淨企理啦，仲有個靚地嘅露台。除咗啲觀光景點之外，喺 Budapest 一個地方我係好想去睇嘅。喺二戰後期，當德國搶埋匈牙利之後，佢哋就喺度劃咗一個 ghetto 啦，猶太人區。呢個 ghetto 係同九龍城寨一樣 size， 但係就擁咗7萬個猶太人入去住，人口密度係九龍城寨嘅2倍。但係呢個猶太人區就唔係 last 好耐啫，得6個禮拜之後，蘇聯軍隊就衝入嚟解放佢哋啦。解放咗之後數人頭，但係發覺條數唔啱喎，明明話7萬㗎，點解得5萬幾嘅呢？原來6個禮拜內死咗1萬人，好悲慘嘅歷史，但係多謝佢哋保留到啦，後世人都要睇呢啲嘢。咁我哋就繼續行程，繼續體驗啲悲慘嘢啦。其餘嘅時間就諗住帶老婆行下 Budapest 其他嘅景點啦。但係你已經 feel 到佢個心去咗第二度。佢一嚟到 Budapest 成個人繃緊晒，冇乜笑容啦，心不在焉，10問9唔應。不過呢啲絕對明白嘅，歐聯決賽喎，佢人生最重要嗰場波。呢一刻做寄生蟲或者另一半都唔好太過着緊啦，佢唔 enjoy 唔好發脾氣 ，play to her mood。有一個活動我知道佢一定會放鬆翻嘅 ，Unlimited Prosecco River Cruise。Who wouldn't？ 行緊去個碼頭嘅時候就撞到呢班僆仔，唔知做乜鳩。呢架船仔就要介紹下啦，非常之抵玩，21歐一個人嘅啫。然後1個鐘就喺多瑙河嗰度兜咯。沿途你會見到幾個景點啦，好似 Országház 匈牙利個國會、Buda Castle 啦，同埋佢哋最出名嗰條 Széchenyi Bridge。呢條橋同英國嗰條 Marlow Bridge 係同一個建築師嘅。呢1個鐘內啲酒係任飲嘅 ，Prosecco 佢會過嚟幫你斟啦。如果你想要啤酒或者白酒、紅酒呢，就要落去攞嘅，但係都係免費。21歐對於我哋呢啲英撚嚟講咧係抵到爛啊！跟住回程嘅時候又撞到同一班僆仔喎，喺另外架船度。開波前一晚我哋都約咗一啲專登走過嚟 Budapest 睇波嘅香港網友食餐飯。如果有 follow 開阿仙奴嘅嘢咧，你都應該會認得 Debbie 噶啦，佢係癲過我老婆。佢對阿仙奴嘅 involvement 係癲10倍到啦，咁就好啦。我老婆亦都可以識翻啲 like-minded 嘅人啦，因為我陪佢去睇波啫。但係 Ben White 條底褲啊 ，Declan Rice 撥頭髮呢啲，我係唔撚會理噶嘛。所以呢一餐係食得好開心。
但係估唔到呢一餐就係最後晚餐。出發去球場之前，我哋去咗 Hero Square 英雄廣場嗰度，佢哋有個大型 fan zone。經歷過今次呢一個 final， 我發覺布達佩斯係好啱搞呢啲大型賽事。球場離市中心好近啦，公共交通好方便啦，有地鐵同埋有 tram 到嘅。跟住然後散場非常之容易，仲有如果你係持飛者嘅話呢，當日嘅公共交通工具係免費。呢個 fan zone 亦都做得非常之好啦，啲嘢食啊、飲嘢啊、廁所嗰啲檔口呢，全部都分佈得好好，個 crowd management 做得好好。出片呢一刻我就仲未去美國睇世界盃啦，咁但係我覺得歐洲而家咧開始 catch up 到美國嗰種 pre-game entertainment。佢哋啲路線亦都鋪排得好好喎。離開 fan zone 之後呢，我哋要經過呢一個 Fiderhunyad 城堡，看似係一個中世紀城堡，不過佢係1896年先起好嘅，用嚟慶祝佢哋祖先族人啊 Magyars 1000年前喺呢度定居。沿途行多一陣，我哋就嚟到阿仙奴嘅 fan zone 啦，俗稱邪教現場。好多嘢啊！啲亞狗真係，But I married one 。好啦，行多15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到呢個球場啦 ，Puskás Arena， 中歐最大嘅球場啦，可以坐到67000人，係前匈牙利總理 Viktor Orbán 拍板要起嘅，仲要起得勁快喎。2017年動工，2019年已經起好。歐洲嘅效率嚟講咧係超快。2-1。寄生蟲只能夠帶老婆嚟到呢一步嘅啫，球證一吹雞之後，只能夠靠耶穌、佛祖、我你老母。飲杯先啦，老婆，45分鐘，45 minutes。Cheers。
I'm going to be honest with you, that was fucking gut-wrenching。唔好話佢啊，完場之後10分鐘我都講唔到嘢。輸12碼就係咁樣啦，嗰個痛係乘3嘅。但係呢個痛唔可以 last 得太耐啦，因為要諗計點樣去 cheer up 隔離條女。本身個 plan 係如果贏到嘅話，會留喺 Budapest 多2日。咁但係而家輸撚咗咯喎，即刻離開呢笪傷心地先。揸車翻去 Vienna 入住呢間酒店 Park Hyatt。如果呢間酒店搞唔掂我老婆呢，我相信冇嘢搞得掂噶啦。呢間酒店前身係奧地利銀行總行嚟嘅，仲 keep 翻好多歷史，好有氣派。佢哋有2樣嘢係奧地利首屈一指嘅。第一樣就係佢哋個 SPA 啦。呢個 SPA 個位置前身就係銀行嘅保險箱嚟嘅，而呢個泳池呢，就係金庫嗰個位啦。第二樣嘢就係佢哋個早餐啊，呢個能醫百病早餐啊。佢哋個 standard 係好高嘅。如果你有啲咩小病痛，好似輸波啊、分手啊、便秘嗰啲呢，嚟 Park Hyatt 食個早餐就乜都搞掂晒。book 房都要做啲功夫啦，因為輸得咁撚行呢，一間普通客房係冇作用嘅。我就 book 咗呢間 Diplomat Suite 外交官套房，啱晒佢啦。佢而家個樣閪過班官。呢一隻套房嘅特別之處就係佢一個特高樓底，個感覺就係好似住喺一個好靚嘅 apartment， 多過住喺一間酒店。And that's the point。我哋呢個位好尷尬，波啊輸咗，但係又翻唔切去倫敦睇巡遊。所以 book 間靚啲嘅房，等佢可以療下傷。我已經同佢講咗㗎啦，打後呢幾日你想做乜就做乜。你想留喺間房度嗌 room service 咩？嗌 room service。你想食日本嘢咩？雖然嗰度啲日本嘢唔係咁好食，但係都照食。你想去做 SPA 咩？揼撚死佢啦！你想買嘢咩？買啦！冇㗎啦，嗰一刻大前提係搞掂佢個 mental health 同埋我個 mental health， 所以呢個 trip 名副其實係一個慰安老 trip 啊！好啦，今集就睇到呢度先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好唔好意思嚇？呢一集呢係冇乜餐廳介紹啊，冇乜歷史文化或者啲 fun facts。咁但係基於個環境，我希望大家都明白啦。呢條片最緊要係 play to her mood。阿仙奴網友，大家休息一下 ，enjoy 你個 league， 睇下世界盃，再睇下轉會窗買到咩人啦。我哋9月翻嚟再一齊癲過。我都要唞一唞先啊！今個夏天好多嘢做，我哋8月再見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